Forward. Good girl, find a way. 来自香港的李元珍是一名获得国际导盲犬联盟认证的导盲犬导师，如今是广州导盲犬学校校长。从小喜欢小动物的他，因机缘巧合申请成为导盲犬的寄养家庭，开始接触导盲犬的工作，并成为国际导盲犬导师。2019年，李元珍放弃在海外不错的工作机会，选择到广州进行导盲犬训练工作。他想让广州导盲犬的训练模式更加成熟，也让使用导盲犬的视障人士更加安全。主要咧喺香港咧工作咗一段好长嘅时间啦，喺导盲犬嘅行业里面。咁咁啱有一段时间就我想改变环境啦。咁当时咧就有谂过去美国啦，因为我曾经有去过美国嗰度训练啦、学习啦、交流啦。咁跟住咁啱嗰阵时咧，亦都知道广州发展紧导盲犬啦，我亦都有詢問過我一啲國外嘅老師啦，我嘅前輩啦，佢哋嘅意見啦。咁佢哋俾我嘅意見咧就係、是、如果你去一啲成熟嘅學校工作咧，你可以繼續好開心去做你中意嘅嘢。但係如果你唔怕辛苦，你嘗試去廣州，你如果即係將我嘅知識同埋我嘅技術可以帶嚟呢度，可能對廣州導盲犬嘅發展會有好大嘅幫助。李元珍表示，作為工作犬，导盲犬上岗前要经过严格的筛选和训练，训练的每个细节关乎视障人士的安全。训犬师要教会他们学会思考，训练他们的带路技巧和寻找目标物能力。我哋而家咧就会开始一个叫做 blindfold 嘅训练啦。咁 blindfold 咧就系训练员要戴住眼罩，就好似一个视障朋友咁样。咁我哋嘅導盲犬咧，佢學咗啲乜嘢咧？就喺班風裏面咧，要冇訓練員嘅提示之下咧，都可以全部用翻出嚟，安全帶住訓練員繞過所有嘅障礙物咁樣嘅地上嘅障礙物啦。咁經過嘅時候可能會踢，會訓練員會踢到啦。咁導盲犬會主動停低啦。咁地下仲有一啲會刻意去令到佢分心嘅狗糧啊、玩具啊。李元珍初到廣州時，由於導盲犬事業起步不久，遇到了很多困难，例如训犬师在训练导盲犬时，在进出超市、公交站等公共场所会遭遇诸多不便和歧视。但是对于李元珍而言，最大的困难在于导师人才的缺乏。因为一个真系合资格嘅导盲犬训练员咧，咁可能系需要好长嘅时间先可以培训佢出嚟。咁而佢培训嘅阶段咧，咁我哋根据国际导盲犬联盟嘅标准咧，就系导师系要每一日都同呢個訓練員一齊出去訓練，去睇住佢訓練，同埋去指導佢嘅。但係因為我人就得一個，咁但係訓練員就有好幾個，咁變咗我每一日咧都好難，要真係要抽曬所有嘅時間去同佢哋做訓練。李元珍說：雖然導盲犬的訓練嚴格，但是並不會有強迫的行為。如果犬隻在訓練中不能達標，便會讓他退出訓練，並為他尋找合適的社會家庭。在李元珍眼中，导盲犬能给视障人士带来更加独立和有尊严的生活，这是他坚持这份工作的动力。其实导盲犬带给视障朋友的咧，系一个更加自信、自由的生活啦，更加独立啦。好多时咧，如果佢冇导盲犬嘅帮助，咁佢可能出门啊，或者去做好多嘢咧，都因为视力嘅限制会需要家人嘅帮助啦。咁但系如果佢哋有导盲犬嘅帮助咧，佢哋可以靠自己做到好多嘢，譬如佢可以安全咁样由导盲犬带领去到一个佢想去嘅地方啦。佢哋可以自己翻工啊、翻学啊。佢哋话俾我哋听嘅就系除咗真系实际上嘅帮助之外咧，喺佢哋心灵上亦都会有一个好好嘅陪伴作用啦。咁呢个亦都系我哋觉得对佢哋嘅帮助啦。咁亦都系一个好大嘅动力，令到我哋好想继续去将呢件事做好佢。经过这些年的努力，广州对导盲犬的接纳度越来越高，不少市民通过云领养线上项目关注导盲犬的成长，并资助导盲犬学校发展。目前学校计划每年培训18只可以服务社会的导盲犬，但培养数量和培养速度远远跟不上需求，这是李元珍和同事们正在努力解决的事情。
咁而家主要都係靠社會嘅資源去整合啦。咁但係我個人覺得呢一個趨勢咧係越嚟越好嘅。希望大眾更加理解我哋身邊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弱勢社群，咁我哋都需要去合理地去包容佢哋啦，咁所以我哋希望大家會更加接納同埋包容導盲犬，令到不管係訓練緊嘅導盲犬，佢哋可以有更多機會可以訓練得更加好。咁工作緊嘅導盲犬，亦都喺工作嘅時候唔會遇到咁多障礙同埋拒絕咁咯。